Hi, hello, hello. Hey, hello, 終於得啦。失不禁話 ，take three， 唔好意思啊，技術問題。咁難得次官翻到香港，啊，我可以現場主播。好啊。咁本來咧咁新咧有我哋主角咧就係、是、女王啊嘛。係啦。但女王咧貴體為和喎、哦。咁我成日都歸咎咧佢做嘅嘢太多，唔夠休息啊。係做呢啲除大取咧。一個禮拜做七日係好辛苦嘅，唔需要做七日。咁但係佢話冇話止嘅喎。但係慘在佢生意好啊嘛。唔係佢唔知邊日休息好啊。如果佢話休息咧，就啲客咧。休息啊嘛。我叫佢揾日休息，但係佢話好邪嘅。佢嗰日休息星期，譬如定星期一休息，咁星期一定係最多客嘅。如果定星期二休息咧，星期二又會變最多客啦。咁佢都要狠下決心休息下㗎。就係唔夠狠咯。咁啊，屈指噶啦！今日我哋希望佢多啲休息咧，就翻翻嚟咧嚇，同我哋上次咁樣咧，係咧。咁我頂住檔先啊！因為其實你唔需要頂檔，你直情做啦。另一個主角做先。佢上次做得好啊！我哋唔肯上鏡喎，唔緊要，係把聲靚得嘅啦。今日大家演咩準咧，仲靚。OK， 即係相對靚女。因為見咗會趕客。唔會，呢個咧即係等於咧武俠小説。小龙女咧就全世界咧都未见过小龙女，但咧你会觉得咧小龙女一定好靓嘅，因为你 imagine 到啊嘛，系嘛？好啊，今日讲翻今日嘅题目。正题正题。我咧最近咧我睇咗好多新闻咧，咁我谂下今晚讲啲乜嘢咧，咁我卒之咧谂到咧，啊点解香港咁多细路仔咧？嗱到而家为止咧。十個以上喎，上年都好多啦，十幾個啊，輕生啊，輕生喎、啊，禁忌嘢喎、啊，老細、啊，我哋就唔會講教人輕生或者點樣輕生、啊、或者係禁室唔怕禁忌講，但係咧、我就想討論一下咧，傾下大家意見，點解香港呢個教育咁鬼過癮咁賺咧，就會咁多僆仔輕生咧咁，會唔會其他地方中國大陸啊、台灣啊，或者星馬啊，或者美國啊、加拿大都係咁樣嘅咧？我覺得全世界都有呢啲細路仔可能輕生，但我諗個關係咧就冇咁直接係個教育制度啦，可能都係自己屋企咯。日本啲小朋友最多新聞聽到咧就係日本欺凌啊嘛，咁學校啲其他啲即係日皇嘅孫都俾人欺凌啦，黐鬼線。咁啊，啲欺凌問題咧，日本最出名呢樣，但就唔會好似香港啲小朋友主要係考試問題咯。喺加拿大咧，我喺加拿大住咧，就都有聽過細路仔，翻學咧唔係好滿意，但係咧要再輕生咧，就真係好大件事噶啦。即係換句説話講咧。佢嗰度就冇乜地方輕生啊！你又跳湖嘅啫，又跳橋嘅啫，咁好唔係咁容易。但係咧都冇人咁諗嘅。咁我識啲細路仔咧，因為我太太以前咧就同啲細路仔補習英文。咁啊，同佢補習嘅時候，啲細路仔都唔方係乖嘅細路仔啦。但係咧都唔會話因為學校功課唔係好掂，而有一個咧唔好嘅諗頭嘅，佢哋未必一定放屁，但係咧，佢哋唔會諗呢樣嘢嘅，唔會諗輕生呢樣。即係同埋我想講咧，就有啲人會話：，哎，啲細路仔冇咁傻啊，咩細路仔唔識諗。佢就因為佢係細路仔，同埋我覺得就算一個細路仔到十幾歲，佢都會有一個危機感，會怕痛，會怕成。佢做得出嗰一步，其實佢都有一種勇氣。究竟佢有乜嘢令到佢要去到嗰一步咧？我覺得我哋要探討，而唔係就話，係有問題咯。系啦，冇錯。咁嗰位唔得掂先生就話佢哋冇生涯規劃啊嘛，即係點樣叫生涯？咩生涯有得規劃嘅咩？就係生涯有規劃。咁佢話因為佢人生冇目的，咁啊會跳樓咯。我唔知因果關係乜家科啦。唔係喎，我覺得啲父母好有目的嘅喎。你學曬呢啲嘢入名校入大學，之後你要揾份咩工？好有規劃嘅喎。規劃得好仔細啊嘛。係啊。你講呢個問題咧，我咧就講少少經驗俾你聽個故事。我咧就識好多朋友咧，都好多時咧都係揾我，同佢寫一啲推薦信，就去我以前嘅小學嘅母校，咁因為小學母校咧就覺得咧我即係對佢
個學校校譽咧幾光榮。呢個校咧75年噶啦，曾經咧有幾好多名人咧讀過，咁啊有高官又有作家乜都有嘅。咁我咧就最衰嗰個啦，其實，但係佢又覺得幾過癮，即係多人識。似官你謙咋？係真係真事。地步啫，有75年歷史，我唔想講個名嘅啫。咁但係咧，我見到呢啲推薦信咧，我都吃一驚喎。點解咧？推薦咧，我唔會同佢寫嘅。你自己寫啊，寫嚟我簽名啦咁。咁我見過有啲同有啲朋友咧，佢係寫咗佢個小朋友幼稚園啊，讀升上去小學一年班嘅 CV 喎。吓、啊，一年班喎、啊，系一年班喎、啊，幼稚园有咩 CV？ 系好似 CV 咁样，我听过，你听过 resume 啊嘛，系 portfolio 啊 ，CV 都算好啊，可以做宝仔咁噶，片噶，咁啊包括乜嘢咧？咁咁所以我吃惊啊，包括佢由细嗰阵时去过旅游嘅地方，豆腐样咁细嘅，乜记得咩？咪咯，冇错，佢阿妈帮佢写，梗系啦，咁啊列咗出嚟咧，我睇咧都有。冇十個都有八個啦，即係差唔多咧，全世界都去過曬噶啦。咁但係呢個咧唔係等於佢嘅見聞好好啊嘛，因為佢嗰陣時幼稚園啫，幼稚園嚟啫嘛。係啊。咁啊，第二呢、這個細路仔咧曾經學過乜嘢嘅外國語言？係。哇！呢、這個又好得人驚喎。幼稚園啫喎。幼稚園喎，你學過西班牙話，學過英文，唉，好似我細路仔咁樣咧，幼稚園咧 A B C 都唔識嘅。數手指好叻噶啦。我不知道你啊細最我細個都冇乜特別培養過，譬如我以前讀英文幼稚園，咁你咪學英文咯，咁你自然慢慢就會識噶啦。我爹哋媽咪，我媽咪識英文，但我爹哋唔識英文，咁但係都係慢慢自己學噶啦。係咯，玩咯。我咧就係細個咧就讀嗰間幼稚園都係好出名嘅，而家唔喺度啦，喺尖沙咀。浸信會幼稚園。咁呢間幼稚園咧就會教你好多嘢。就冇英文，不過冇英文。其中咧包括埋咧，最緊要咧就係畫畫。教好多畫畫嘅。咁啊有蠟筆，有水彩。填顏色。係啊，填顏色。係啦，細個就好興呢啲。我就記得咧，我將個太陽畫咗係綠色之後咧，個老師咧就勸勉我：個太陽唔係綠色嘅喎。好驚啊！咁咧，但如果而家我個孫讀幼稚園，佢畫個太陽綠色咧，我會好欣賞喎。點解咧？呢個係好純真佢嘅 observation。係啊。佢 observation 點解佢嘅觀察到太陽係綠色咧？一定有佢理由嘅。係啊。一定有佢嘅 creative。嗯哼。就可能佢唔滿意你哋寫太陽畫太陽一定係橙色或者紅色。嗯哼。佢就要諗一個樣嘢，點解唔可以綠色先？可能顛覆咗。係啊，可能係顛覆嚟嘅喎。咁應該睇下佢點解會顛覆啊嘛。係啊，即係有啲視頻，有啲細路仔可能好細個，五六歲，你叫畫一幅畫去剖析佢嘅心理狀況。佢點樣畫嗰棵樹？佢點畫間屋？點樣畫屋企？係反映出佢內心嘅世界。係咯，你唔可以叫佢點去畫噶嘛。你唔有 model answer？ 係啦，我個 model answer 就係要你係創意點會有 model answer？ 佢點樣去同佢嘅環境互動，或者吸收佢環境嘅嘢，再表達翻？出嚟係佢自己，佢始終係個個人。係咯，係佢個 personality 啊嘛。係啊，係啊。但係你個 CV 睇唔到呢啲嘢嘅喎。CV 咧，而家我講 CV 咧就係佢要學個咩語言。係咯。佢多數咧講佢學過法文同埋英文咯。嗯。中文咧佢識普通話咯。嗯。必定寫落去㗎。咁我覺得好陰功啊！即係原來佢咁細個咧讀幼稚園啫喎，六年班。讀一年班咧，佢已經咧學兩種。當然我相信佢未識嗰啲語言，不過嗰啲人佢阿媽就誇張咗。即係話佢學過未？學過，有啲咧就話過佢考過一級或者兩級嘅鋼琴，或者芭蕾舞，咪有錢啊嘛。或者咧，佢曾經參加過兒童合唱團，好彩冇你嗰份。系好，冇去过做辩论会啊！哇，幼稚园识辩论好靓啊，真系晕咗。博嘴博士长。社交舞咧，唱下歌已经好叻啦。居然有人写过喎。社交舞系啦，因为佢系叫做小绅士、小淑女啊嘛，咁佢咧系啊，要学过呢啲礼仪，
咁啊，佢咁細個咧識跳社交舞嘅。咁呢個又係使到我有禮貌同學嗰啲禮儀好似兩回事啦，嚇！當然啦，即係嗰個成個諗法咧，係同我或者同你兩位嘅有啲差異啦。咁啊嗱，我覺得呢個寫一個咁嘅 profile 或者 CV， 我覺得咧就唔係贏在起跑線，係咧使到呢個細路仔咧唔知點解。佢會承受咗好多好多壓力，係啊，因為我相信咧個細路仔咧唔係從歡樂中快樂裏邊學習到呢啲嘢嘅，一定係逼得好緊要，係啊，我都好似選秀入宮咁，完全唔自然噶嘛，小朋友食玩瞓嘅啫嘛，係咯，咩 expectation 啊？其實玩係一種學習嚟噶嘛，玩先緊要啊，咁所以就話。德國就肯定唔俾啲小朋友要背書默書，唔會噶嘛。因為嗱，即係自然教學啊，點都好咧。啲小朋友其實佢根本腦筍都未生埋，你叫生嚼硬記冇意思噶。其實佢連佢自己喺呢個世界嘅位置，佢都未即係有一個好有冇㗎嘅自我認知。咁其實佢喺度摸索緊，你點可以去教佢？佢應該係點樣同呢個世界互動啫？佢都未摸索到。心理學家叫嗰個叫做人格形成過程啊嘛。咁如果你 defective 嘅，你人格咪就 defective， 即係咁簡單。有乜可能？即係完全咗啲違反自然嘅嘢噶嘛。係啦。佢連玩都冇得玩喎，佢一個好牛鬥嘅小朋友啊，照計。如果係玩咧，有好多家長咧就真，我覺得又唔係好support 佢嗰個智能嘅玩。佢哋以為咧個細路仔咧。玩嗰個電腦遊戲機啊，就係一種咧發泄啊，或者俾佢玩一個鐘頭啦，或者唔俾，絕對唔俾佢玩啦。係，我咧唔俾佢落街，咁佢唔玩電腦玩咩？係，我咧個孫咧，我個男孫咧都玩嘅。嗯，咁嗰陣時佢都好細個，都開始玩，但我有個條件喎。嗯，雖然我唔係跟住佢大啊，佢爸爸媽媽。咁話成日話俾個大孫聽，如果你能夠分開好多種玩法，即係唔好玩死一樣嘢，你唔好玩死捉鬼，又唔好玩死《三國演義》，又唔好玩死都係電腦遊戲喎，都係電腦，因為每一種電腦遊戲佢有一個咧吸引你嘅地方，但你做死嗰樣嘢咧，你就會。個人會沉迷咗，同埋咧會傻咗，會頓咗㗎，會頓咗㗎。咁應該多係啦，小朋友，你多咗咧，佢多啲 variation。今次咧就可能用你個手同埋你個腦嘅配合，打機係打機。一係咧，你用你嘅 strategy， 你點樣佈局，佈嗰個戰爭，或者有陣時咧，你係純粹靠 luck 嘅，你係愛嚟咧 relax 你嗰啲 anxiety。總之咧，你應該咧係好多類，好類型，就唔好做死一樣。咁咧，我就覺得咧，你可以玩嘅，就唔好玩死一樣。咁我唔知佢領唔領略到公公嗰個諗法。係。但係如果你個現實世界好玩嘅，佢唔使玩電腦遊戲啊。嗱呢個咧，我哋咧又要同情咗嗰啲細路仔。係。因為同細路仔咧，原來最重要嘅一樣嘢叫做 peer group 係啊嘅 interest 朋友仔咯，朋友仔 peer group， 佢個 peer group 係個個揸住佢有個 IP， 我唔知而家叫乜嘢，我因為我用最頓嗰啲電話嘅，佢用嗰啲最好嘅智能電話，屋企都玩慣啦，而家都就係咯，咁佢屋企有嗰種嘢咧，就覺得咧佢冇咧。是很醜的，同埋佢自卑的，咁咧變咗咧，佢掠一掠到你有嗰樣嘢。唔係，同埋我都好拖阿爸阿媽咧，你唔好話佢有毛先啦，係湊唔掂啲細路仔，或者你見到好多嘅一棚人出去食飯，湊唔掂，俾個塞俾佢玩咯，俾佢睇電視玩咯。咁呢個咧，呢個係我最大嘅唔高興。係，我話咧，你任何時候咧喺屋企玩咧。我都唔會阻止你嘅，但係食飯唔得。食飯咧係一個禮貌嚟嘅，即係全家人食飯嘅時候，個人咧
應該集中精神喺個食飯喺度。你讚唔讚你個婆婆，讚唔讚你個媽媽煮得好唔好？呢個第二個問題。可能真係好難吃。係咪應該我哋細個一定話大家食飯，個個食飯一定要叫人添。係啊，你個家教好喎。係要夾。要啊，我屋企同埋人哋未夾唔準夾㗎嘛。係啊，冇錯。最大嗰嚿唔準夾，夾邊嗰啲先？仲有咧，就一定要夾自己。面前嗰啲系啦，不能飛盡過河捉，系啦，同埋唔好喺度撩，系啊，不能撩，系啦。嗰啲佢哋咪用个撩字噶，用个鏡字，鏡哦鏡，啲唔能夠鏡嘅咁講，鏡即係好慘嘅。細個做錯呢啲嘢咧，就係俾阿爸阿媽喺人哋面前鬧，咁你就會好有羞恥心，就知道唔準咁。係啊，仲有咧就唔準反快。你唔知你屋企有冇鬧啲？同埋切我唔知點樣反飯，或者唔準個筷子插落啲飯裡面。嗰度咧就插反飯咧，就係揸起筷子之後咁樣樣夾。哦，係啦，係啦，咁樣唔得。係咁樣唔得嘅，反飯唔得嘅。係。咁咧食完飯咧就要通知屋企人，就唔能夠自己無端端咪走咗去。要話慢慢食，咁佢又得到你的同意咧，長先至可以離開張台。係啊，至可以離張台。我細個以前有個舅母啊，你食少一粒飯啊，都唔准飲水啊。係啊，同埋咧，成日講話農夫咧三把汗，就一粒米。咁所以咧，喺我哋嗰個家教裏邊咧，就係食到乾乾淨淨。咁所以咪就係話你成份 CV 咁厚，但係同佢有冇家教關係冇事啊嘛。但係你唔發覺呢樣嘢好得意嘅咩？當去到學業嘅時候咧，就大人化。家教的時候咧就細路化，係啦，即係自己屋企咧就當佢係細路，唔需要有規矩，唔使要同大人一啲禮儀係等同嘅。但係一去到一個同人哋其他細路仔競爭嘅時候咧，就突然間就好似去建功咁，就好似你要學啲乜乜乜，你要用咩經驗去競爭，變態啊嘛咁樣。係啊，小朋友實傻啦，係啦，冇錯啦。其實係調轉咗咯，調轉曬咯。咁我咧成日睇下咧，我話咧。如果我哋講以前中國講嘅教育，譬如話五育咁樣，德智體群美。咁除咗智育咧，係要計要練計數啊、默書啊、認字啊呢之外咧，其實德育係唔使做功課嘅，冇功課嘅。呢個咧或者咧，我哋可以講啊，屋企咧其實咧睇成績表嘅時候咧。第一件即注著眼點咧，細個睇係粗行，係真粗行冇錯。哇！粗行唔好即刻打你。係啊，你做咩啊？你學校做咩啊？你咁你又成日攞 A 啦嚇，攞夾啦，乖乖女啦，我就百厭啦，我就但係百厭得嚟咧，個先生咧都唔會俾個餅我嘅。我細個都口賤嘅已經，不過我係學校唔會口賤啫。唔會。我細個花名叫烏鴉口，講啲吉利嘅嘢。識扮乖啊！我都係熱嘅。即是 B 的你拿什么的永远是流堂那隻。流堂的当然流堂我说会不会拿个 C 的C 都没有啊。丙啊丙都没有啊。丁就黑猪仔啊见家长啊。丁就跌了丁就踢脚的。你是坏学生坏学生来的。是吗我就是。写流堂啊。我就是月。流堂呢就因为呢你又梗有啲錯嘅，譬如唔交功課啊，交功課交唔曬啊！我永遠唔會交人哋要求我交嗰啲咁先死啊嘛！哦，或者雜字，雜字咧，我記得最好笑咧，就係嗰陣時每週咧要翻去中文堂要揾毛筆寫嘅喎。我細個都有寫過毛筆字，毛筆啊，係不過分開嘅就係齋學毛筆，寫大字，大字係啦，寫落個九宮有九宮格嘅，係。咁咧，我哋嗰個老師咧好人，就你寫咩嘢得嘅，即係咁多數我哋買個字碟咧就攝落去，就跟個字碟寫。臨摹咯，臨摹叫臨摹。唯一一個咧同學咧永遠唔臨摹，佢就寫啲説話咧，佢係諷刺個老師。咦？好創意喎！佢呢個老師係冇頭髮嘅，佢就話十個光頭九個富。有創意，咁咧嗰個老師咧就讀出嚟喎。係，Henry Kong 姓郭 ，Henry Kong 又講呢句十個光頭九個富啊，笑到全班都上唔到堂。係，咁百厭嘅，咁啊，劉天慈咧就好啲，即係冇咁曳，但係咧都係曳嗰類噶啦。
咁啲小朋友呢啲咪正常生活咯，有樂趣啊嘛。咁你學嗰啲應該要學嘅嘢啊嘛，正正常常有家教有禮貌咁呢啲。咁啊，登玉你完全係唔需要做功課。咁其實係啊，但其實淨係做功課係家教、身教同埋嗰種身教嘅潛移默化咯。其實三種其實咧呢、這個細路仔嗰時有三種教育嘅、一種咧就係、是、家教，嗱而家最忽視咗嘅，唔講嘅，就係、是、你屋企咧。點樣樣去使到你食飯啊、行為啊、去廁所啊、toilet training 啊，好多嘢咧，見人啊，識排隊啊，識排隊呢喊嚟家教嚟嘅。咁、咧最重要咧，我成日覺得最重要就係個爸爸媽媽，俾一個 example 佢，身教係叫身教，係啦。咁呢個係最重要。第二種咧就是、學校嘅校教。校風咯，校係啦，我讀嗰間正話話成日介紹佢嗰間75年歷史，75年嘅歷史嘅學校咧，好貴噶，而家幾千人都直資嘅，係啊，好貴啊！嗰陣時我讀嗰陣時候咧，1950幾年啊，都係25蚊學費，25蚊學費係俾一個乜嘢嘅 concept 你咧，就請個工人湊我嘅。即係我係大官嚟噶嘛，次官。次官後來改嘅，即係都係大，佢叫我大官嘅，係20蚊。哇！即係工人湊我嗰個係20蚊人工。嗯、但係我交費已經交咗25蚊。咁即係你可以想知嗰個學費幾貴。好啦，咁啊，學校係一個教育一個校風，教你咧點樣群體嘅生活。在群體裏面應該怎樣對同學、應該怎樣對老師、怎樣對朋友、怎樣對校工，應該是一種、就是、去發展一個同理心咯。是啦、怎樣對校工都有的、不要看小人家做校工掃地、社交化這些東西。有一次你家怎樣對工人，是啊，冇錯啦，你個細路仔又會睇得到，係啊 ，exactly， 有冇禮貌？係啦、啲小朋友呃唔到，即係我覺得睇住噶嘛。即係我覺得香港社會成日話憎人富貴易民貧啦，我睇一個人嘅品格咧，最睇得到咧，唔係佢對佢覺得同樣階層或者比佢高嘅人係點、而係覺得一個服務你嘅人，即係譬如話一個嚟 serve 你嘅 waiter 啊，可能街邊掃地嘅、你對呢啲服務性嘅人去係咪尊重咧？係反映咗你個品格咯。係啊，冇、錯。咁啊，嗱呢學校教育，呢、這個咧雖然好似冇功課做，但其實咧好多 practice 好多要執行嘅，要浸噶嘛，要浸嘅，要做嘅。譬如咧放消息，唔好噏一聲出咗去個走廊度、四圍中、四圍走，咁咧好容易撞崩頭嘅。咁、我試過咧，如果你一出到嗰個學校嘅走廊四圍走咧，俾斗擦或者老師見到咧。即刻罰企，有個藤圈啊！藤圈，你未見過咧？未見過。呢間學校有個藤圈，就喺正最多眼地方。佢間係好大嘅，所以咧佢有好多地方。係一個藤圈，就即刻俾人罰咗，企喺個藤圈嗰度。即個風紀叫你係啊，風紀或者老師唔知邊個，總之見到你喺度犯咗規，或者踩草地，佢有好多草地嗰陣時，咁咧就罰咗喺度。咁你好冇人。第三種咧，其實社會教育，社會教育咧嗰陣時，我做電視嗰陣時候咧，好 aware 呢樣嘢，因為我覺得一個 responsible 嘅 media 咧，佢係有責任教緊啲社會上嘅人。咁唔一定需要好似關德興咁樣咧教宗教儀式，唔使説教啊，唔使説教咧咁。公民意識啦，係啦，有潛移默化嚟㗎嘛，潛移默化一樣㗎，啊，示範作用。其實係最緊要係一個土壤咯，個土壤係咪可以？咁咧成日話個環境啊，諸如此類就講究呢樣嘢。問題而家啲小朋友即係嗰份 CV 反映唔到呢啲嘢，係啊，冇反映唔到㗎，完全調翻轉。因為咧，我哋寫劇本咧都知道，如果講 drama 嗱，講文教節目，講 reality show， 其實本身咧。已經有一個教育性喺度啦，譬如你問答節目 quiz show 咁樣，佢本身已經有啲嘢係教咗你嘅，學校唔教你嘅喺裏邊咧教咗你嘅，就唔講嗰啲啦。譬如唱歌本身都有個佢就有個主題嘅喎，你睇下問題個歌點樣樣啊？我覺得嗰陣時咧，有個歌星啊許冠傑咧唱啲歌雖然通俗啫，但係佢
教育性好高嘅。佢諷刺時弊啊嘛。係啊，唔係佢有教育性嘅。佢、有教育性喺度嘅，不過咧就係市井教育咁解。但係咧喺電視 drama 裏邊咧，我哋成日一定有啲叫做 heroes。有啲英雄、啊、你講呢樣嘢啱。我當我細個咧，好似係睇外國劇集、香港劇集咧，係教咗我好多嘢，係壞人同埋好人咯。即係好人會做啲乜嘢，壞人做啲乜嘢咯。是非嘅觀念係啊，是非啊會教。即係細個，我覺得即係初移民啦，咁爹哋媽咪會租嗰陣時呢個大台啲劇集仲係好睇啊！90年代，即係嗰時我去澳洲第一年就係大時代嗰啲咧。咁、okay. 但係嗰時記得睇譬如《霸星天》咁啦，咁你就會睇到哦，咩人係俾人欺壓，咩人係好人，咩係壞人，咩係為人哋唔自私人，你潛移默化你會有啲觀念。我睇啲民間傳奇都係講呢啲㗎。係完全中國咧裏邊咧，譬如我哋叫公案小説，嗯，公案小説就係《霸星天》嗰啲啦。譬如話感冒鼠，生僻如貓，咁呢個五鼠鬧驚華，其實佢背後咧都有個咩係咁。佢背後都有個 message， 中間是非。如果一個人咧唔能夠分到是非咧，就結啦，就好弊啦，就結啦。其實這個呢個又是德育嚟嘅，係唔需要交功課嘅。你平時就係咁樣嘅，個先生 observe 你就會睇到你嘅成績嘅啦。就唔係我哋曾經反對過嗰個叫德育及國民教育，因為那度咧 emphasize 咗啲長，重要咗咧係愛黨。你記得嘛？咁所以咧，好多人反對。其實咧就唔係完全錯，但係唔係唯一，因為咧德育係好廣泛嘅，尤其中國咧有一個咁樣咁好傳統嘅良好傳統嘅 ideology 一個意識形態。呢、這個忠孝啊，即係忠孝唔係咁一定咁古舊甩牙嘅喎，佢中間咧都有一啲咧價值觀念，咁唔係一定要忠於君嘅，你忠於件事得㗎、你做嗰件事你咪忠於嗰件事咯。譬如最簡單，你守時就係一個忠於嗰件事啦。而家啲人唔守時嘅大哥，唔得人驚。係啊。你都未見過。我知道，我明白，我點搞得多？而家小朋友，而家小朋友唔守時嘅，我唔知道你有冇上堂遇到呢啲事？會噶。我喺中文大學教書咧。會噶。試過10:30上堂，咁我10:答一答二嚟咧，唔係期咯，係11:30嚟。呢、這個故事好似你聽過嘅，佢未聽過。佢未聽過。呢、這個故事咧就係、是、有一日11:30。推開道門，我講緊唔知乜鬼嘢，嗰啲我唔記得，記得呢個件故事。有一個女仔著住拖鞋，頭髮仲濕嘅，濕濕地，咁啊唔知佢剛才係咪沖完涼要翻嚟啦，就好多鹼味嘅。但係鹼味咧，鹼味咧就比佢手上揸住嗰個塑膠袋。里面的豬骨粥呢就豬骨粥掩蓋了是啦，咁過癮，當住豬骨粥，豬骨妹嚟喎，豬骨妹嚟嘅，咁啊著啲衫咧就早證明佢係啱啱喺宿舍起身，就沖個涼，咁啊翻嚟啱11:30，咁佢揸住個豬骨粥咧就一坐就坐咗，唔會坐前面噶，一定坐喺後邊咯喎，山頂，山頂。咁我咧就頂唔順啦，11:30要翻嚟，仲要揸個豬骨粥，跟住咧佢揭開咗個豬骨粥嗰個蓋，哇香味四溢，唉、哎、全班都真係為之側目啊！我頂唔順，我咁好咁有性格、啊，我咁好修養嘅老師都頂唔順，咁、我咧就走上去同佢講啦，同學，下次你買豬骨粥咧。你記得買埋我一份喎、哦，好香啊！嗱呢句説話咧，我覺得咧係鬧緊佢，諷刺佢，諷刺同埋鬧緊，淨鬧咧，全班都知嘅喎。但係咧呢位小姐咧，佢嘅反應就係、是：
阿 Sir， 我知噶啦，一定揾埋你嗰份。哇！佢真系冇羞恥心噶喎。佢完全咧唔係羞恥心，佢完全冇唔感覺到你係用咗潛台詞去鬧緊佢，或者諷刺佢。全班咪笑到咔咔聲啦。咁我嗱呢樣嘢，我感覺到幾樣嘢。第一，佢係冇一個 loyalty 去翻學。佢翻學咧。十點半上堂，個個知嘅啦。你遲到三個字，我都原諒你嘅。但冇理由遲到一個鐘頭啊嘛。仲好意思入嚟喎。係啦，咁第二，佢翻嚟咧係準備食豬骨粥做早餐。佢唔係準備翻嚟上堂嘅。不過咧，你如果唔點名咧，咁咧佢就可能個 attendance 唔好，咪扣咗分咯喎。次官你太好人啦！如果換咗以前大學啊，咁喺大學而家呢個，唔係即係我以前喺澳洲讀大學，一定係就話唔該你出去咯，你咁樣影響其他同學，唔准入嚟咁咯。哦，咁你啊，你好人啊，你好人，你而家你好人啊，你好你嚴啲，我就冇嘅。第三咧，就是、原來講潛台詞係冇用。哦，原來我發現我講潛台詞，以為自己好 smart。以為好幽默，佢收唔到噶嘛？佢原來收唔到喎，佢完全收唔到噶嘛？佢未有呢個咁樣嘅，佢少咗條筋啊！呢啲係啊，少咗條筋喎，冇錯，少咗條筋。係啊，咁真係好難定啊！就係話你由細到大就對份 CV 做人嘅時候，同你嘅人有冇修養、有冇禮貌兩回事嚟。係咯，爸媽都係咁嘅人咧。嗱，呢個就好多種唔同嘅講法啦。話爸媽又好，點都好啦，有好多人爸爸基本上係唔理嘅啫。係啊。咁基本上係唔理會發生咩事。如果正常嘅成長環境咧，喺同齊咁嘅影響，或者係學校環境，佢、都會好正常噶嘛，係咪先？我唔知道咧。誒，當然我係呢個 case 試過一年啫，唔係年年都有。咁、年年花神都唔同嘅。咁啊，呢個花神咧，就我最深刻印象。再印象啲 ，OK。呢個好深刻印象啦。嗯，真事嚟嘅。咁、咧，我就諗緊點解？哇！啲細路仔好大壓力咧，因為根本佢冇壓力嘅喎。嗱，第一，佢遲到，奉咗旨咁樣，咁準時係咪壓力呢？如果準時係一個佢對嗰件事嘅尊重，佢已經 respect 啦嗰件事啦。就依時係佢個生活習慣，唔能夠構成叫做壓力喎。好啊，考试算唔算系教育压力？我又认为唔系、点解咧？佢知道一定会透过考试能够测验到咧佢自己嗰个能力，去到学咗几多嘢，咁又冇理由系压力嚟噶，我谂唔到、但系压力，我觉得压力呢样嘢系个压力嘅来源系你放嘅重点喺边度啊嘛，即系譬如话你话即系。譬如以前我哋如果譬如澳洲翻學咁坐火車有時真係會架車壞咗，咁你翻學校真係遲咗，但你會有一種壓力嘅，你會開始覺得死啦死啦，你會驚㗎嘛，係啦驚，因為啲老師細個喺澳洲，我讀間學校好嚴，佢我記得好深刻，個老師講句説話就係話，如果你要遲到行呢個班房，我希望你睇落咧，你係趕時間嘅咯，你唔好絲絲然行入我嘅班房咯。咁俾我睇到到，你時間都唔講，你連遲到你都唔驚咯。係啊，而家就係講緊佢連遲到都唔驚，係啦，直情咧當咗呢樣嘢等閒。係啦，咁嗰樣亦唔係佢重點啊，佢唔係放個重心喺嗰一度。咁根本佢冇壓力㗎啦，係咯。喺咁嘅情況底下冇壓力㗎嘛，嗱入到大學已經算叻㗎啦。咁但係跳樓嗰啲肯定唔係呢啲啦，係嘛？亦有大學嘅跳樓嘅，但唔係呢種咯，唔係呢種，唔係啊，唔係啊。有一種咧，我又覺得咧，好似你正話講嗰個情況，就是、責任心好重嘅人。佢責任心好重咧，就覺得咧，佢做咗某一啲事咧，係辜負咗啊，係個人哋對佢嘅期望，或者佢自己對自己嘅期望。係啦，咁咧佢受唔住呢樣嘢，咁佢會做出一啲嘢咧係幾奇怪嘅。咁但係咧，要講到去輕生咧。本呢個咁樣嘅觀念係唔係佢一個價值觀咧？呢、這個價值觀係咪輕生又可以解決到呢個壓力嘅來源咧？佢冇諗過，或者佢唔識諗。得嗱，但咁細個點會識得諗？一來啦，細個唔係唔識諗，佢識感受，又係嗰句，到啲父母如何形成佢呢種反應嘅先。係，即係點解係會令到佢覺得某啲嘢係會造成某種壓力先？
嗯，啊，即係點解呢啲嘢重要？係啦，而班我未必可以兑現到你係，啊，即係例如話考試先算啦，咁你考唔到100分就叫做咁，你就好大挫敗感，咁你好大挫敗感㗎啦，好大無力感。但如果好似次官話齋，你考試只不過睇下自己成績如何嘅，你冇理由有壓力㗎喎。嗯，你肥佬唔係温書咯，就咁簡單啫嘛。我識兩個以上嘅朋友嘅細路仔，都係20歲到21歲嗰段時候咧輕生嘅。已经是大学噶咯噃，最叻嘅人，周围嘅朋友都认为佢系天才嚟，高材生尖子，尖子嚟嘅，何解呢？咁原来咧两个后边咧都系为咗爱情，哦，竟然为爱情，两个都系为爱情，咁咧我觉得好可惜，点解咧？佢唔系为学业，两个好叻嘅人，一个学医读医嘅，一个读 engine 嘅，咁啊。兩個咧，咁啲阿媽咧真係陰公啦，真係咧死去活來，因為最醒嘅仔，反而佢另外一個仔咧就愚且路啊，就完全係唔會諗過愛情啊或者任何嘢失敗會死嘅，因為冇壓力咯。係咯，佢個感個世界觀唔同。咁但係點解咁咧？就亦可能咧，因為佢對感情或者愛情嗰個瞭解係唔深，唔識處理啊！唔識處，即係唔識處理啊！瞭解深唔深另一件事。因為之前你哋喺另一個節目都講過，就係話好多就係話好多香港或者傳統嘅人，好傳統觀念嘅人就係話：哦，你未到大學啊，未畢業，唔好拍拖，未成熟，唔好拍拖。但你一拍就想你結婚。咁但係其實，即係歌仔都有得唱啦，愛情啊，戀愛係要練習噶嘛。你點同一個人相處？呢個就好過癮啦。正正就係，亦都係 CV 解釋唔到嘅嘢啦。係啦，有啊 ，CV 解釋唔到嘅。你冇得上某個堂嘅，因為情緒係無形噶嘛。同一個人嘅性格也好，你嘅價值觀也好，同一個人平時相處嗰啲係，係啦，係無形噶嘛。外國咧，啲小朋友咧就較為開放啲咧，就自細咧細細個咧就會情人節會送朱古力送花嘅。嗱，佢係咪認真拍拖？肯定唔係啦，小朋友佢講嘅啫。咁問題係佢自細開始即係嗰個異性交往啊。你都有個學習過程噶嘛？咁你咁你食檸檬，你都唔會真係跳樓嘅啫。如果你食慣檸檬的話，好似我咁，你唔會跳樓啊。我冇乜壓力啊呢樣嘢，即係食檸檬係正常嘅。咁但係好似次官話齋，可能正正會唔會就係有啲即係尖子叻慣，但係就根本唔平衡咧？係冇錯，佢唔平衡，佢一個感情生活根本就係感情冇尖尖子呢樣嘢噶嘛？阿林鄭話以前成日年年考第一，有一次考第二，翻屋企喊啊，死死啲嘛，係啊，好慘啊，死啊，即係 EQ 好低，我覺得。咁問題就係，就係咁你感情嘅嘢，你真係冇輸俾你背咁，但係你係集唔出嚟噶嘛？係啊，同埋咧，我諗好多時咧，社會嘅教育或者咧學校嘅教育，或者甚至家庭教育咧。冇辦法舒緩到佢對感情或者愛情嘅，唔好話愛情先啦。我諗就係同屋企人相處之間，你父母感情咯，你父母俾唔俾佢去表達自己？係啊，澳洲有個朋友，佢就生咗個女，而家2歲幾，個女就非常難湊，成日會發脾氣。但係因為佢2歲啫嘛，未夠2歲時，你同佢講唔到道理噶嘛。佢都未定性。係啦，佢都同我講，佢話發覺佢自己一個好傳統嘅中國人家庭出世，咁佢都同我講話，我而家湊我個女，我就算佢係點難湊，佢點樣發脾氣，我都盡量俾佢，因為我希望佢可以表達到自己， okay. 我唔希望佢俾我禁實咗佢嘅情緒反應，而變咗大個乜嘢都收埋，唔會表達到自己咯。佢話我覺得咁樣佢將來大個咗，佢唔會咁容易屈埋一啲嘢，或者識得點同人溝通。即係你而家細個就喊會鬧會打，但你再大個啲，你就會識得同阿媽講，就話媽咪，我覺得你咁樣，我咁樣唔開心，好過一啲細路仔係。媽咪，我咁樣唔開心，我或者我唔會同你講啊，表達咯，係啦，唔會表達，溝通咯，係冇錯，咁就爆噶啦嘛，有一日。係啊，所以話你讀書成績叻並唔表示感情都叻，咁唔會有咁樣嘅。絕對唔係，冇比例嘅，冇正比例。我覺得反而呢啲係越叻嘅人，感情係越白痴喎，好多。係啊，冇錯。不過咧，我正話咧，想補充你少少嘢咧，因為我有個孫咧，都係2歲幾。鬼佬咧就叫做 Horrible Two。唔知 terrible， 我認為 horrible， 開始曳，因為佢咧已經開始進入大人嘅社會。
佢會咧自己扮大人啊，佢自己好多假族係好中意扮大人。咁問題就係、是、你問翻自己個父母，嗯、有冇一啲發脾氣嘅時候係俾佢睇到、嗯、或者佢感覺到？佢會學嘅，佢係完全。跟住你呢種，佢真係好似海綿咁，乜都吸到入曬你嘅。你咪以為佢咧？你咪以為你咪以為一嚿飯，冇一嚿飯，咪入米以為咧？閂埋做房門，兩個冇嗌交，個仔係唔知嘅，係全部乜都知嘅。喺我嚟講，即使喺個肚嗰陣時個胎教咧、嗯，都教埋佢聽到嘅，聽到嘅、嗯嗯嗯，或者咧，你有一啲好 violent 嘅。電影、電視，佢感受到噶嘛？佢感受到。唔係，因為人哋話，如果個大肚婆咧，佢 stress 嘅時候，佢分泌啲荷爾蒙都會影響。係啊，絕對會咧。個頭裏邊有啲叫咖啡因，佢、啊嗯、就會咧喺嗰個發怒嘅時候咧，會食佢出嚟。係、嗯、啊，咁個細路仔亦會食埋啊。係啊，係啊。咁如果你話個細路仔咁曳脾氣，即係攣地啊，或者咧唔講道理啊，發慢啊。做一個Turbo Two 咧，我覺得咧個父母自己都要檢討，都檢討下究竟自己個身教有冇出問題，出咗問題。嗯哼，咁如果個細路仔本身係，我唔相信細路仔本身咧係會天生出嚟係會咁惡嘅。嗯哼，佢一定有啲嘢影響到佢。嗯哼，咁呢影響佢咧。在家庭裏面咧，唔使問，一定是父母。係。咁你拎咗去 nursery 個老師或者嗰度咧，都未必一定影響到咁大、嗯。父母影響一定是最大嘅。咁、嗯、呢個咧，你係你嗰啲細路仔咧，輕生啊，對嗰個 EQ 唔能夠控制自己。咁但係似乎你覺得會唔會因為香港而家真係揾食艱難，父母又可能好多父母做嘢好辛苦啊，翻到嚟自己本身都唔係幾開心，係啊，所以啲細路仔就會好似海綿咁吸咗佢哋嘅情緒。嗯，咁個細路仔點會開心咧？係啊，佢都唔開心嘅，放學翻屋企都唔。咁或者咧，佢俾咗一啲咧佣人，即係工人去湊佢。嗯哼，我難保個工人自己本身都好多。Griffins 好多怨氣嘅喎，係嘛？咁嗰個怨氣咧，亦會發泄咗喺個細路仔身上，傳咗落佢嗰度啊！唔好講發泄，我睇到我睇到有啲咬佢啊，周質佢，佢唔計啊，我計正常嘅啫。正常啲佢條氣唔順嘅時候咧，佢都會喺某啲情況底下，使到個細路仔感染。咁、以前咧，譬如話林黛玉瑩。就因為可能佢屋企搞唔掂嘅時候，得個喊字，變咗喊爆，乜嘢都喊，用喊嚟到去發泄或者舒緩。嗯、有啲用咗 violent， 用咗粗暴嚟到去舒緩。嗯、有啲用咗咧蠻不講理、掠地，或者係破壞嚟到舒緩。咁呢啲等等咧，其實咧，你睇到個細路仔嗰個品行。開始曳嘅時候咧，嗱、你唔制止佢咧，佢大個一樣咁樣做嘅喎、嗯。你唔好從佢解決，唔止係解決，仲要幫佢舒緩。係，佢唔舒緩咧就結啦。佢、嗯、自己就會變成將來另外一個小暴君，係、好結嘅。性格形成過程裏邊發生咩事？咁所以話嗰個缺陷。就導致佢例如話輕生先算，冇錯。佢唔識 handle 自己條命啊嘛。佢又唔識 handle 自己感情，同時唔識 handle 自己點樣處境啊？點樣喺個 situation 裏邊咧，使到自己冇咁。一其中一種聽，其中一種聽到嘅意見咧，就係話點解小朋友咁有傾向輕生又好點都好咧？即係除咗話唔識表達之外咧，正正就係話喺調翻轉嚟玩嘅，而家啲父母。是很無知地平時任得他呢就沒有引導他如何 發洩自己的感情即是沒有舒緩了他沒有舒緩了但反過來到他要交功課的時候就當他即大人來捽交課可能他自己平時的公司被老闆捽的他回到家裡就捽個小孩你要做功課你要100分你要做些什麼做些什麼學鋼琴諸如此類但不讓他反駁的他不喜歡的但你都逼佢做喎，咁你諗下，一方面你塞住佢，唔識等佢學表達同埋溝通，
同時你搏命喺度加緊壓，跟住一個結果就爆煲嘅啫嘛。個結果就只會爆煲嘅啫。我諗唔到第二個結果噶啦，或者第二種結果咧，好似次官遇到嗰啲即係咁有性格嘅女士先算啦。佢就唔係爆煲，佢 hea 咯。一個 hea 嘅人會有壓力噶嘛。係呢個咧，即係兩 extreme case 盤都兩個 case 咯。潘安個細佬啊，盤平。咁所以咪就係嗰啲人可以生存到，問題點解會生存到咧？就係話。你個環境不正常，你只可以不正常的人才生存到嘛。嗯、所以輕生那下嘢就個挫折感很大。是挫折感從何而來呢？這個就要研究了。是啊，這個呢我還有一個 observation， 還有一個觀察的。嗯、就是呢、夫婦之間呢，即是爸爸媽媽之間呢，怎樣去處理一些人際關係。嗯、譬如如果個老母成日罵個老豆的。嗯或者个老豆成日欺负个欺凌个老母嘅、嗯，或者咧两个唔抽唔睬嘅，嗯、或者咧有事咧就个某一方面匿埋喊嘅，嗱、嗯、等等方法，其实都唔系积极嘅解决方法。嗯、你知道成人佢更多 grievance， 更多惆怅嘅嘢。但呢啲嘢你咪以為個細路仔唔知喎，個細路仔其實咧學緊你嘅喎。其實好多呢啲嘢咧，你原生家庭啲父母點樣處理感情，你大個如何處理感情？係啦，咁咧亦引致到佢對嗰個感情，或者係佢男大個咗之後，佢對男女之間嘅感情有一個陰影，或者有一個唔好嘅榜樣。所以咧，嗰、那個阿媽。做了咁嘅事，系未要死啫。佢而家完成了佢阿妈嘅死，咁咧可能就会咁嘅未定嘅、哦。所以咧，我识几个朋友咧，有女仔嚟嘅，好惨。点解咧？佢个童年就系喺一个咁样唔愉快嘅家庭，即系父母唔愉快的家庭。后来离异啊，或者系分开咗，长大。佢真係唔識點樣控、點樣掌握或者點樣管理自己啲係啦，調節自己嘅感情。咁、你覺得而家香港發生咁多呢啲事啦？你講話幾個層面啦，係咪先？第一，你學校教嘅嘢啦，咁學校的確，你話TSA 又好，好多考試或者入名校或者成，係造成啲細路仔好大壓力。因為佢贏咗起跑線啊嘛。贏咗起跑線，咁學業係一個壓力嘅源頭啦。第二就係咪香港普遍好多家庭都唔係咁開心咧？咁呢個係一個社會泛社會嘅一個問題，佢哋認唔認一回事，就係、是、的而且確個家庭嗰個挫折感都好大啊嘛。係啊，正如調翻轉頭諗，你明點解啲家長要求咧贏在起跑線咧？個勝算低啊嘛。嗯，如果你個社會本身唔係咁大挫折感嘅，啲父母唔會倒推一個。要求出嚟，將希望放咗下一代，因為佢自己唔掂啊嘛。但係問題就係而家向上流動嘅力係向上流動嘅力係少過以前，同埋香港社會好多人係冇希望。好多人唔承認呢樣嘢，就係話你個社會已經令小朋友跳咧，好多人唔承認呢樣嘢噶嘛。阿士官諗翻起你嗰個年代已經知點解會咁少壓力咧？第一發達容易，揾食艱難啊嘛，你都識講咁樣。唔係好多希望，只有希望我哋咧嘅年代咧，生活的世界观咧，同埋个对个对个前途同埋体会，完全同而家啲人唔同嘅。嗰阵时咧有一样嘢，我哋系自己嘅金石良言嚟嘅。呢个叫做咧，呢个世界完全绝对冇呢个能者系会失败。即系话咧。唔会话有，唔会怀才不遇，怀才不遇，即系天生我才必有用啊！天生我才必有用系啊！我老豆同我讲咧，勉励佢话行行出状元，唔系你一定要读书考第一，至系可能将来搵到好工。你可能做整车、跑门手艺，系啊，都得噶。因为嗰阵时我读书唔得啊嘛，咁所以咧，佢俾咗好多勉励，叫行行出状元，唔好做贼得啦，千祈唔好做贼。唔好做騙子，唔好做老千，唔好做壞事，唔好做壞事，係啦，你點都會做揾到食嘅，你唔使擔心。係啊，冇懷才不遇嘅。即係你要做你嗰樣嘢，如果你係 good at it， 你自然會 OK。一定嗱，呢個咧係個最基本嗰個後邊嘅心態。係，咁啊定好多嘅喎。係啊，好定嘅喎。心情舒泰好多。但係咁樣變咗你好多條路可以行，係啊，咁發揮啊嘛。我唔讀大學，可以走去讀。
polytechnics，、嗯、可能我做咗一个好嘅工程师都得，工程技术人员咧，技术人员都得噶，系咯，唔系一定要，可能学航海嘅，可能我做一个好水手，将来做一个船长，或者你中意你学车食，迟啲开酒楼咁发达嘅，可以有，你唔介辛苦做学徒，好多嘢可以学噶嘛，系啊，同埋嗰时亦仲有一样嘢就唔系咁急于去。發達嘅，都知道原來發達係經過一個腳踏實地啊嘛。但係你知唔知嗱？你阿次空講呢樣嘢咧，好刺中我睇到嘅嘢咧，就係憑我識嘅朋友啦，有啲細過我未到三字頭嘅、嗯，但係可能佢哋有啲屋誒個個環境幾好嘅屋企，但喺佢哋眼中咧，佢哋係覺得好急啊，想揾錢做生意。咁、啊、但係我同佢講話，你諗翻，如果你除非你前幾代都有錢啦，我有時同佢哋講。諗翻你爹哋媽咪係幾時發跡啊？好多人未到三十尾、四十頭，甚至五十歲，先至真係可以揾到多啲錢去改善生活。咁點解你憑乜嘢認為你而家二十幾歲第一次出嚟做生意，咁就要工都未打過，你就可以揾好多錢咧？係啦，我想問一下，八十年代咧已經有呢個咁樣嘅趨勢喎。係咯，我哋咧成日要 interview 嗰啲咁樣嘅executive，、嗯、即係將來要做 executive、嗯。咁都係大學畢業啊，同埋幾叻嘅人嘅。佢、嗯、哋問我，當然就問佢嘢啦。但我俾佢問我嘢先嘅。係。佢會第一個問題問我幾時可以升級做經理。唉。第二個問題咧，佢話：今日咧，你俾咁多錢人工 ，N 多人工。嗯。我幾時可以攞到 M 咁多人工？係。咁我呢啲咧，你可以講話佢有個志氣。他很想很快脆呢就做到領導級高一點的位置，或者呢他是可以拿到更高的人工、嗯、是我就不想打沉他這個志氣、嗯、但我呢就會暗喻地說給他、嗯、暗喻我都不是這樣、嗯、哥哥我都經過成十年八載你才升到做這個位置、嗯、我都經過十年八載才拿到這份人工咁睇下佢明唔明白咯。但次官，你覺唔覺得好多時候，特別而家即係或者我識為女嘅朋友，點解呢一代人會有咁樣嘅期望？係咪因為資訊太發達，好、多啲好後生就都係兩極化嘅。發達嘅俾人就睇到曬，好似個個都諗啊！你睇 Mark Zuckerberg 都係1984年出生嘅，但係人哋已經係咁有錢啦。但個媒體係永遠唔會報失敗噶嘛。For every成功的個案是有很多很多失敗的，但是你知道呢朱格伯特呢中間很多挫折做過幾多樣嘢先、嗯、但是人們不會看這些，是不是就是啦，你剛才想說什麼想說的就是說其實跟先前說的情況一樣嘛、嗯、一你就會很氣，二你就會很大壓力咯、嗯、是兩極化的、嗯、是兩極化的，就是說會追著你問到幾時加人工那些肯定很大壓力給自己的，是嗎？但另外一種呢追住你，追住你問我幾時加人工，係好大壓力你自己嘅，大佬加唔到人工就會跳樓。但另外同時好多後生仔咧，職場上面咧，翻工咧，同你個學生一樣，嗯，踢拖遲到，食粥，唔覺自有問題嗰陣，頭髮未仲濕淋淋，咁問題就係媽陪佢 interview， 或者阿媽陪佢 interview 嗱，好多啦，好多啦，呢個我只近年見啫，之前未見過，笑死咧簡直。咁問題就係你想象唔到噶嘛，咁所以就。调翻转头，你啲小朋友嗰个两极化，同你而家睇嗰班翻工嘅两极化，同一批人嚟嘅啫嘛。嗱、嗯、呢、這个咧，我又要，我就唔系讲加拿大或者美加会好啲。喺、嗯、美加咧，我未曾见过一个家长系会陪埋个细路仔 interview。梗系唔会啦，我哋澳洲都唔会啦。你一上大学就独立噶嘛，唔系读大学啊，就中学都唔去嘅。啲西人啊，你大学有啲即是你出嚟做嘢，仲系屋企住，有啲会俾人笑嘅，仲系。系啊，有个细路仔，即系我个孙仔咧，咁啊两岁几咧要读 nursery， 系、嗯，咁、那个妈妈咧就好唔舍得个仔，个仔咧梗系惊咧，梗系喊咧，佢、嗯、好难表达到佢唔想翻学，嗯、但佢又想翻学，或者翻学咧佢有好多细路仔同佢玩啊嘛，但佢又好生保，系啊，怕生保，咁啊要个妈妈凑佢，妈妈梗系唔舍得啦，但系去到学校咧个 nursery 个校长同佢讲，第一件事你即刻走，妈妈即刻走啊，你唔好俾佢见到添啊，点解咧？就因为细路仔系俾佢有个独立嘅个性。
同埋仲有樣，仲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訓練佢有自信心。係啊，要適應噶嘛。而家你好，正話你講嗰兩位講嗰個咧。嗯，就是他没有自信心啊，冇噶。个细路仔个妈又冇自信心，个细路仔冇自信心。因为个阿妈冇自信心，所以小朋友冇自信心啊。嗱，啲家长成日唔认呢样嘢噶。但系佢哋如果咁培养呢个细路仔，应该对自己嘅即嘅完成嗰件产品应该好有信心先啱。唔系噶，调翻转噶。你成日走嚟嗌我同佢写封介绍信，你惊佢唔掂，已经冇自信心啦。惊咁就係冇自信心啦。但你本來做人遲啲都會會賴啊。咁所以咪就係話做呢個 observation 話，而家個社會出咗好大問題啊嘛。點解會倒逼到啲家長對自己咁冇信心先？嗱，你嗰個年代啲家長可能自信㗎，係咪先？係啊，唔會做直升機啊，日日捉住你，或者係都要幫你入名校寫推薦信，冇呢咁嘢㗎嘛。從來啊，我老豆未同我揾個朋友仔。唔理㗎嘛。點會揾？我哋就係澳洲。都唔會認識得啲咩人啊！你都係自己了解。咁所以點解就話而家嗰個社會會變得咁變態，係會令到啲家長咁冇自信心，反而呢個大問題啊嗱！因為佢冇自信心的話咧，佢倒逼啲小朋友要佢贏在起跑線，即係你做緊業佢。只可以成功不許失敗，但係你冇自信，咁你又有何把握成功咧？咁所以變咗就係話失敗嘅永遠係大多數咯。即係呢個制度製造失敗，好明顯。係啊。咁喺咁嘅情況底下，啲小朋友即係有啲真係睇唔去跳樓，我反而唔怪佢哋。而調翻轉嚟，點解會形成到呢種咁大嘅壓力？經過啲家長 channel 到啲小朋友嗰度咧，嗱呢個問題係。咁呢個係個社會成個。咁所以係社會問題，好多人都唔認㗎啦。有社會分，有啲官啊打死唔認㗎啦。但係因為問題就係呢樣嘢冇得量化啊嘛，你點樣去講，即係你冇人話會唔會有人可以揾個人叉住你個父母去點樣做啊？犯都犯咗乜家科咧？咁呢個原罪咧，你真係如果唔信，你睇翻教改嗰鑊咧，最大嘅變化係乜家科咧？阿次官嗰排可能真係唔喺香港睇住，我真係睇住真係炒車 slow motion 炒車。教改嗰班友仔咧，就係用咗商業管理嗰啲概念。要量化指標，我又唔喺度，我唔喺度，但我留心嘅，又擺落個教育制度嗰度。咁慘啦，你啲老師要達標啦，今科要學曬翻曬咁嘅基準試啦，諸如此類啦。好似睇住盤數咁。Exactly， 好似睇數一樣。咁你變咗你個系統原本好似次官講緊嗰只以前嗰啲。真係你要潛移默化，要浸淫啊，要群育啊，得嗰啲嘢的話咧，你量化唔到嘅嘢咧，就肯定撥埋一邊咯。係啦，冇量化。你將佢優先擺喺可以量化嘅嘢度啊。德智體群美咧，得個智係可能量化，量化。其他咧德係好難量化嘅 ，BBC 都量化唔到㗎。你話體育啊，點能量化？即係唔係計你跑得幾多、幾高、幾強、幾健美喎？係你能唔能夠體育精神咯？體育精神堅持咯，你見唔到嘅冇㗎，佢唔會 measure 邊個包尾㗎嘛？教你有個美學嘅心，有冇標準㗎？最靚審美，審美眼光係啊，欣賞啲靚嘅人，你知唔知欣賞啲靚嘅群咧？更加點樣喺合群？點樣喺同埋呢啲咧？同啲量化指標啦，我又爆埋呢樣當時嘅有乜諗啫？同啲量化指標甚至有矛盾嘅，好簡單嘅啫。如果你係一個好有德育精神嘅小朋友，你樣樣都禮讓嘅，俾人上先嘅，你永遠包尾。咁啊，當然啦，明唔明啊？你包尾就可以量化喎。係啊，你會幫啲小朋友，幫啲朋友仔做嘢嘅。咁你啲時間少咗噶咯喎，系啊，佢有時間温書，佢成績一定好過你。咁係變成一個好人會撲街嘅。Exactly 嗱，個 trap 係乜家伙咧？倒推出嚟咧，咪就係好人會撲街咯。咁即係話根本個教育指標同你調翻轉啦。當你開始做量化要求嘅時候咧，你冇心做壞事，就算當你冇心做壞事咧，你係令到個生態環境劇變啊嘛。你因為你想做一個數字，但你想你嘅數字喺個 chart 嘅上邊，唔喺下邊啊。你量化唔到嘅人嗰個德行啊嘛，係好難嘅。咁所以咪就係話你越係。嗱，真嘅一個人一日廿四小時，上帝唔會俾多一秒鐘你。你扣咗瞓覺啲時間咧，你就個人喺度同啲小朋友交往緊，你學啲乜家科咧？就係喺個時間度決定咗乜家科啦。如果你一翻到嗰個環境裏面，就只係學互相競爭，互相踐踏，互相爭先的話咧，係啊，你量化上一定贏噶。係啊，因為咧。这还是一个人吗？今次斗争路线的啲嘢。嗱，呢个第二个问题啦，你留意一下，三头马车教改里面有边几个是用嗰种思维嘅？正话你讲嗰个灵活游戏嚟噶嘛？系。另外
你損失就我得益啊嘛，啊他要做到咧呢、這個靈和遊戲喺成個人嗰啲人啊，將會接受教育嘅人嘅生活裏邊，同埋佢嗰個思想裏邊係打落你個烙印，嗯、即係話咧咁呢個世界冇兩贏嘅、嗯，只有你輸，只有最後一個勝利者。我赢就你必定会输，唔系你死就我亡，唔系你死我亡，佢变咗系一个森林定律啊！但系我觉得以个外国成日一句说话，你细个就听成系 win win 啊嘛，win wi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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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ituation 啊嘛，讲啫嘛，讲制造咗出嚟嗰个教改嘅设计个结果，香港系唔得，就系弱成日讲 win win， 但实际上咧就系你死我亡，系啊，系将一个咧斗争系斗争思维观念。摆咗落去佢哋嘅成个生活里边，即系要踩住人条思想咯。系啊，你点样嗱排名已经系一个斗争嚟噶啦？点解要排名？啊，系我哋细个喺外国咧，唔会话全级排第几，你唔会排到尾都知道自己排第几。香港仲有好多怪嘅嘢嘅，你可能喺外国唔觉。我七岁。我举个例子听，原来有一个叫做香港中学学校嘅排名表啊。系最近我要见到。以前就唔公開。我見過呢個表，我有一次。其實係有嘅。有分數喎，有分數喎，有 cut 點，有量化㗎。嗯，有量化的問題。如果咁咧，我讀嗰間中學咧就排第尾㗎啦。嗯哼。但呢間中學出咗好多教授，出咗好多名人添。咁所以咪就係話你嗰份咁嘅 CV， 小朋友冇拉更，同樣道理，你嘅所謂排名。咪似業績咯。佢咪攞咪就講業績啦。只係呢個學校可以排名。连好多嘢都可以排嘅，必定要排嘅。最近最简单，譬如话，我话可唔可以取消十大劲歌金曲啊？点解要十大啫？十一大唔得咩？点解唔得八大咧？唔系嘅，有时如果佢哋要分猪肉嘅，会十一大嘅。唔系点解要大先？双冠军分猪肉。冇错，原来咧佢话咁样要多人睇、啊，原来咁样咧就适合咗收集范围啊嘛。適合咗一啲我認為蠢嘅人嘅接受，你分咗類咧，分咗名次咧，佢就好興奮。係啊，佢又估緊邊個贏。咁問題教育就應該唔係一個框框裏邊噶嘛。係啊，你將教育呢樣嘢擺咗喺個鬥獸場咁，咁會變咩事？冇錯，永遠擺咗喺個鬥獸場。即係越低水平嘅人，咪越欣賞呢樣嘢咯。係啦，咁問題真係搞教育嗰班友。照計會好厭惡呢樣嘢，其實我而家唔係好清楚啦，但係據我所知，有聽人講過，譬如話好多一啲直資學校呢個機制，特別啲好傳統嘅名校嗰啲乜拔啊，嗰啲乜嘢乜乜男女嗰啲，第一間第一間，係啦，嗰啲全部都係名列前茅咧。但係好似話嗰啲學校而家越嚟越貴族化啊嘛，即係以前可能係窮嘅有錢嘅學生都有，第二嗱呢個係第二個問題啦。嗱，撇開頭先講完咁變態嘅唔講，係。闭校咧，其实从来唔讲究呢样嘢噶。系，你话俾我咁讲啫，我啦，你嗱几时开始呢样嘢？好嘅，几时开始呢样嘢咧？又系好心做坏事。系，直接唔系直接，再推前，嗯，就系谂住帮啲小朋友生活舒服啲嘅。嗯，但系其实你谂清楚，你知变好心做坏事。哦，即系跟区园区入学，所以你就逼啲人搬去嗰个地方。此其一，第二，借地址，你住得嗰区嘅糖水滚糖鱼嘅啫，你会系咩样啊，大佬？即系话何文田区附近啲街坊会系咩人？即刻已经谂到噶啦，即系你嗰个你要搬到嗰个区。先可以變到嗰條龍排到個哇！咁就好大鍋噶咯，咁所以點解九龍塘咁多人打崩頭啲湯房？九龍城都係啊，嚇！九龍城都隔離街一樣。係啊，咁所以話，史嘅第一樣嘢就係令到其實如果你有讀過社會學的話咧，係啊，變咗部落啫嘛。係啊，係部落嚟嘅大佬，你不原始人嚟㗎，搞錯啊！嗰度第一下死著，第二樣嘢咧又唔知邊個白痴仔諗出嚟㗎。又話哦咁噶，希望個家庭生活和洽啲啊，於是乎咧計分咯，計咩分啊？哦，好多分嘅。你有哥哥姐姐喺度讀書嘅，加分咯。你信教又加分喎、啊。你係同一個教會啊？咪同一個教會先，仲要唔知信唔信啊？但係呢樣嘢咧係抄外國嘅，外國好多思考都係咁嘅喎。但係美國或者。個原因唔同啊嘛，但係呢個唔同嘅，人哋可以就係話，我哋係好注重 diversity 嘅，即係多元化。啊，你呢個學生，你有兩個 daddy 㗎，你有兩個 mommy 㗎，你即係係同性婚姻㗎。我都俾你入啊，因為你可以 educate 其他嘅學生，係啦，即
即係嗰樣唔同，就好似美國大學都係咁啫嘛。diversity。但係香港調翻轉啦，佢呢、這個呢、這個呢、這個手勢，因為佢冇 diversity 嗰個指引。係香港社會從來都唔用得起 diversity。咁所以變咗就係話，嗱呢、這個再前少少未到教改之前已經發生咗㗎啦。點解會有呢種情況出現嘅咧？就係、是、因為啲家長開始覺得驚啊嘛。嗯、到底我啲小朋友群埋啲咩人啊？嗱，呢個大鑊啦。咩叫群埋啲人？正如次官話齋，如果你本身就已經憎人憎人富貴人窮嘅，嗱咁就大鑊啦。你用呢種眼光嚟睇嘅時候，你就覺得我個小朋友唔應該同呢啲小朋友一齊去玩嗰啲咁低 B 嘅嘢啦。咁、啊、所以佢惡性循環就係話，你本身啲家長已經有一個所謂期望變貴族嘅心態。階級觀念好重，階級觀念好鬼死重。呢、這個咪呢、這個就係晉朝咧嗰陣時嘅一個上品無寒門啊嘛，下品無世俗啊嘛。咁、嗯、所以話佢講一套做一套就話，佢講就話希望為啲小朋友好，但其實結果就係貴族化咯。但係咧，佢冇考慮到另外一樣嘢。我講有另外一個故事啊。嗯，係我喺Ontario 省啊。嗯，我兩個細路咧，啊咁巧咧，我哋住嗰個區咧，我哋一去，我唔知道那個區原來咁巴閉。嗯，那個區叫 Unionville， 喺、嗯、多倫多，係、嗯、一個好出名嘅名校區。嗯、因為佢間小學或者後來再細路仔讀嘅中學咧，係、嗯、經常第一嘅。咁、嗯、但係你知道咧，原來第一嗰啲學校咧，有一樣嘢係你係、嗯、你諗都諗唔到的。佢唔係話嗰啲收入收個本區啊，嗯、或者嗰啲咁嘅問題，佢係實行一種咧叫融入制。點融入制咧、嗯？如果你有個細路仔係 down syndrome 嘅，嗯，或者一啲咧自閉症，嗯，或者有啲細路仔咧狂躁症，嗯，佢唔會非你嘅，因為佢係公立校，佢一定會希望你融合，即係有價無類啲嘅。Ingredient,係 ingredient 入去裏邊一齊繼續，佢、嗯、情願請個先生，佢真係有個先生喎，係、嗯、個 specialist， 專係睇住你呢個細路仔。有所謂外國 special needs。係啊，睇住一齊上堂嘅，即係有個班主任之外，就睇住你上堂。而一個班咧嘅設計咧，同香港又唔同嘅。那個設計咧就係、是、佢如果由一年班讀起，嗯、那個細路仔咧同埋啲老師一齊升班嘅。二年班都是他三年班是他一路看到他畢業、嗯、他一路照顧著他，他真的有愛心的。還有那個融合制呢，融合是、啊、每一班的那些小孩子都知道，或者家長不喜歡還是怎樣，但是小孩子會回去告訴家長他需要有一個是 handicap 的、嗯、有時或者聾的、嗯、或者有時是狂躁或者自閉，佢透過啲 integration 咧、嗯，醫翻好佢，或者照顧咗佢，佢感覺到咧呢、這個社會應該照顧人嘅。佢互動緊噶嘛？嗱，你做唔做到先？香港，如果香港俾個 ingredient， 香港人係講一套做一套，又係講一套，一樣米養百樣人。第一間貴族名校裏面係容不下多過兩種人，我覺得係啊，只可以有一種人。你如果有個 down syndrome， 唔好講狂躁啊、自閉添啊。單身唔關佢事㗎，係啊，天生㗎，天生嘅，佢係低 B 咗啲，係啊。咁咧，如果同埋個班，你估嗰啲家長讀一二年班一路照升上去，佢哎呀，用咩拖累我？係啦，點拖累我個細路啊？我細路係叫 gift student， 係啊，即係天才兒童嚟㗎嘛。我自優生嘛，自優生啊嘛，點能夠同埋嗰啲一齊啊？咁啱啱人哋嗰個教育嘅方針咧，就啱啱相反，佢就係要一齊，而且使到咧嗰班學生、其他學生唔覺得佢係即我講正常一啲啊，唔係覺得佢係低咗、扯低咗，而係覺得佢充滿自信，係幫手，同埋呢個細路仔幫手。嗯，做好佢呢個係融合教育個原本目的嚟嘅。咁樣係咪其實咁樣？香港都有，但係就唔係咁做咯。香港點解越嚟越多所謂港豬，有啲讀高學歷、低智商嘅人？我心目中啦。我成日覺得咧，係個社會本身嘅風氣咧。因為你唔關心社會啊嘛，個社會就係唯利是圖咯。係啊，呢個社會得一個價值觀念，就係要有權有勢，有錢。
但係外國有一句説話嘛，With great power comes great responsibility、嗯。一個人越有權就越有責任啊！哇！你講 你越需要回饋個價值觀嘅問題啦。你講呢個問題咧就死啦！香港啱啱俾你不正嗰、那個死月，你個捉捉正啊！我不你話你應該走去同阿林鄭講講啊，即係佢應該做有呢個心態啊，因為咧好重要嘅一個心態。我記得因為呢個社會就、嗯、sorry 次官，我覺得呢個社會如果一啲有權有勢有能力嘅人都唔帶頭出嚟幫，咁呢個社會弱勢嘅人仲有邊個幫佢？咁所以你嗰、那個有資源你都唔幫，有督中死穴。你如果係個正常嘅社會啦，正常，因為任何正常嘅社會，我哋而家講嘅現代世界講公民社會噶嘛，調翻轉頭。你有國民教育，你有冇公民教育啊 ？No， 嗱，英國佬都反而有啦。有，唔係大陸都有啊。佢嗰套你信？你台灣都好過香港。阿次官，你諗下當年細個嗰陣，你啲所謂叫社會科啦嚇，小學上嗰啲，中學上嗰啲 ，civics， 你記唔記得你學啲乜家科㗎？係，起碼就係你要負責啊嘛，你要廉潔啊嘛，你要守，你要誠實啊嘛嗱。好簡單啲嘢，你睇上好似細眉細眼嘅、嗯、問題，呢啲就係你從下而上構成一個社會噶嘛、啊嗯。你如果那個基礎都有問題嘅，咁你上面可以砌啲咩上去咧？係啦。咁所以點解就係話調翻轉頭？如果啲家長本身咁有危機感，嗱危機感有兩個可能性，第一就係話佢真係覺得自己唔掂要競爭，第二樣嘢就係佢係面對緊一個好唔正常嘅社會。佢要採取一啲唔正常嘅手段去維生啊嘛，咁咁喺咁嘅情況底下，你如何要求佢可以俾到一個形象或者信息小朋友知佢做一個好公民啊？嗯、如果自細已經唔係用一個好公民嘅角度嚟出發做人嘅、嗯，大個社會變點啊？嗯，咪就係巧取豪奪咯、嗯，發達要快咯，嗯、最好就係呢、這個啊，即係唔使負責咯。所以咧，我見到香港人咧，好整齊嘅呢個系統。啊就算冇車咧，紅燈佢都唔過馬路，我已經好感動。係嘛？依個好感動，呢、這個已經係好大嘅進步。見到咧嗰啲搭巴士居然有人排隊咧，我又覺得好感動，感動到已經。咁但問題就係你個要求越嚟越低咯。係咯，前幾排咧，我去深圳，我一上地鐵已經咧幾廿個人讓位俾我。嗯、不知道为什么知道我老呢我认为自己都不是很老啫。但你个个都后生仔准备让位给我。是啦。但香港呢我未试过叫声阿伯都冇打争有。未试过呢后生仔仲要他霸住那个老弱残位就不给你坐。呢、这個第二個大問題啦！哇，呢樣嘢而家開始特登啦，而家開始特登啦，好具爭議性啊！似呢幾年開始嘅，嗱、啊，好老實，嗰、那個老弱殘廢我哋噶嘛，大佬。嗱，佢話你跳落埋路啊！係呢幾年㗎，你諗清楚，係呢幾年㗎咋？係咯，呢個深圳又會幾廿個人準備讓位俾我。似官，其實香港原本都係咁嘅，係冇。真陰功啊！個矛盾好過癮啊嘛！而家問題，我覺得嗰班友仔都係好被動咯，人民鬥人民啫嘛。係咯，你佢係被調教到要互鬥啊嘛。所以我好懷疑咧，成日話香港人要團結要和諧咧，唔係口號嚟㗎，即係你呢做嘅嘢唔係一時間或者一個人嘅出現可以做得到，係你每個人本身個價值觀咯。但係呢啲價值觀咁多年嚟形成咗，你要幾多年先至可以去硬於佢咧？亦都好難。係啦，譬如我哋有個咁樣嘅教育咧，到咗而家七老八十咧，我見到個大肚婆，我都俾位佢坐，我都會自動讓位。係啊，我可以唔俾嘅，點解咧？因為我都係 senior 嚟嘅。係啊，但係咧，我都會有一個咁樣嘅習慣。係啊，呢個生活習慣嚟嘅。係啊，又會幫佢手，即係知道佢呢啲價值觀會內化咗㗎嘛。大到又唔得，但係啲後生嘅。以前我想回我細個嗰時候都會主動讓座俾嗰啲老人，嗰、時未有呢、這個歡笑位嘅喎。我哋以前校規嚟嘅澳洲，係咪啊？坐火車如果門咧唔準坐要企㗎。係啊，點解俾人捉到係死㗎？點解會咁樣樣嘅社會？正話你講個社會本身咧行咗個畸形嘅。係啊，呢、這個咧好多時候就係量化，好多時咧就係嗰、那個生活觀啊、世界觀啊變化。其實我對好多時候因為我哋嘅教育
個最低的層面都是政治啦。講翻，即係香港有一個問題就係好多人喺香港睇香港呢件事，就當是當一間公司咁睇。係，但一間公司又係啦，一間公司係唯利是圖噶嘛。當一個地方好似一間公司咁去運作嘅時候，咁你又會變咗係失去咗好多人，係啊，唔可以量化到，唔可以講政治嘅設計，揾商人治港，你就係有問題咯。唔係 A.O. 治港都死嘅，我哋冇講過咯。A.O. 另一種好過癮嘅人嚟噶嘛，佢唔係咁諗嘢噶嘛，係啊，係嘛，即係好多嘢唔係技術性可以激到嘅。咁、所以原本你一個較為即係多元化活躍嘅公民社會，你忽然之間要佢改。咁佢唔係好多好調節嘅後遺症咯，咁已經係後遺症嚟㗎，睇到㗎。有一句説話咩？離地中產，離地中產。但喺外國傳統工業革命嗰時出嚟嘅中產係佢哋唔抵得啊！我知我哋有錢啦，咁我哋有錢就要追求一啲佢哋帶頭去改㗎嘛。佢哋帶頭話：喂，啲工人喺以前喺倫敦或者係曼徹斯特，喂做嘢，佢哋瞓嗰啲地方好唔要有福利，要有福利喎！我哋要保護社會嘅嘢。呢班人係可能開始有錢，但佢未去到貴族，但係佢哋就會覺得：喂，呢個社會再咁落去唔啱嘅喎。但係香港嘅中產就係好多係唔理不聞不問㗎嘛。因為有價值觀嘅問題啦。係啦。到底他哋認為自己點先為之中產啊？呢個概念係完全 distort 曬㗎，係、完全 distort 曬，又同教育有關啊？點都好啦，佢哋認同嗰個所謂目標咧，佢哋認同上邊嗰扎特權係可以有權唔使負責呢樣嘢啊嘛。佢哋想做嗰啲人，佢就想 distort 自己就，哎呀，你唔好呢啲低過我嘅人，我唔想同佢哋有任何瓜葛，你唔好將其實你睇翻埋一齊。西方世界的中產概念是調翻轉噶嘛？唔同噶，佢唔係話咁樣樣嚟脱離嗰個所謂階層之後，唔係脫貧，唔係嗰個概念啊嘛，而調翻轉嚟，佢係意識到佢做一啲唔同貴族嘅嘢，係啦，貴族有啲唔會關心社會嘅嘢，因為佢本身就已經係世襲特權啊嘛，中產冇世襲呢樣嘢，佢靠自己嘅能力同埋才幹變成另一個階層，但係佢唔會同你。草根或基層脫節，佢來自嗰個階層啊嘛，因為佢有同理心啊嘛。因此佢哋係會意識到，如果佢唔改個社會的話咧，你有機會翻落去啊嘛。而跟住大家會冧檔啊嘛。呢個咧就叫中產佢嘅倫理，係啊，有個倫理，另一套中產倫理嚟。咁所以點解中產倫理個社會改革點啊？做呢個 option， 但係好簡單，佢真係外國讀書大知咩事。西方世界中產倫理咧，係一個改革者嘅使命感噶，同埋佢哋鞭策政府，係啊，調翻轉頭嘅向上尋求要求公平，咁、所以好，咁所以嗰個中產倫理或者中產價值觀就同我哋唔係，其實咧唔同噶噃。其實咧，我講咧，喺中國咧古代咧，這個、呢個咧我哋嗰陣時唔能夠用經濟上嘅工嘅中產。其实他有学识上是人社会是或者君子的社会他有他自己的伦理大部分人都是耕田啊渔农啊即是没什么教育他没读过书啊没书读或者不能够读到书他都是呢、搞生产、这个生产呢完全呢是他不需要学问的他即佢勞力嚟，佢勞力嘅嘛，佢識耕田得嘅咯。但係佢哋會尊重學問啊嘛，嗱好唔同啊嗱。但呢個中產者咧，就即係我哋話嗰個君，即係做君子或者讀書人，佢個全個佢得到一啲權力，或者佢得到一啲財富，或者得到一啲佢嘅特權 prestigious。君子嘅責任就係要造福翻後邊下低嗰班人，回饋翻嗰班人，要為嗰班人做嘢。民本主義嚟嘅呢個係，呢個民本主義。因為以前咧，呢所謂君子咧就係問貴族嚟嘅，冚唪唥就係國家嘅公侯將相。咁而家咧唔係啦嘛，可以白衣啊嘛，可以白衣將相啊嘛，將相本無種啊嘛，你漢朝開始㗎啦已經係。報衣稱相，可以報衣做。做大人物啊嘛，咁點解唔係布衣係有佢嘅作用，有佢自己社會？你讀書可為何事咧？嗱，又問你啊嘛。次官，你睇翻歷史都知道嗰個惡性循環係出現過㗎、啊，出現過啊？幾時出現過咧？嗱、你漢朝開始，你布衣將相啦，你會發覺成個社會咧係發展好快㗎。係啦，一次過釋放曬嗰啲人嗰個動力出嚟啊嘛。但係調翻轉頭啦。當佢開始僵化啦，一死啊！你去翻魏晉啦嗱，咁就上品豪無寒門，下品無世俗啦，咁人分九品啦嗱，咁啲人咧
只有一种方法，就是很消极地对他抵抗。这个消极抵抗呢，你玄学就这样来的，就玄学的来法，同埋仲有一样嘢就是 hea 了。所以呢，竹林七贤气爆，点解会气爆？简直系点解会气爆咧？因为佢用消极方法，佢冇办法做啦。大佬怼酒怼粉，然之后跳舞，然之后喺度嗰啲粉咧有个名嘅叫五石散。五石散啊嘛，你唔知啊？知啊，即系等而家迷幻药，系 LSD 嚟噶。或者拍嘢，拍嘢噶，拍嘢噶，拍得好紧要添。一系就饮酒，一系就拍嘢。流連嘅搏命飲酒，其實呢嚟講呢個問題咧，就算今日咧，外國社會都有，係美國咪咯，美國嗰啲印第安人啊，比如本土嘅加拿大，特別多於酒，特別多甚至係索電油啊，係啊，佢自暴自棄啊嘛，係啊，因為佢冇辦法。你睇下咧，喺美國70年代要打一場越戰，係因為要徵兵制，即係每家咧。都要整一個啦，男仔出去死喎，去死喎，係啦，因為咧最緊要就係大家喺電視即刻睇到，原來係咁死法嘅，原來咧係冇意義嘅，原來係冇一支贏嘅呢場仗，於是乎咧就產生披頭士呢個 hippies， 係啊。嬉皮士的文化就 Woodstock 啦，系啦，我就想讲 Woodstock 啦，好多音乐都系喺系啦，冇错，文化佢其实咧 hea 紧，哎，好多噶嘛，全部都系啊 ，pothead 啊，滚滚全脑啊 ，make love low 啊嘛，佢将变转换另外一个 hea 嘅方式嚟到去咧反抗或者反动呢种咁样嘅行为。咁所以咪就算识睇历史都知噶，就系话当你嗰个社会僵化。同埋个特权贵族化之后，个后果咪就咁样，就咁样噶啦，一定系啦。咁所以香港而家一样嘅大佬，仲有一种啊，两种，一种就 hea， 另一种系作反，革命咧就咁嚟噶啦。所以啲人咪话咯，一系就废青，一系不过全部都系呢部系废青噶啦，一系废青一系暴徒，一系废青一系暴徒啦。系啊，你出嚟做嘅咪暴徒，好地地做乜做？读紧两个 degree double degree 嘅女仔会走出嚟掟砖咧？要其实咧呢个好大嘅社会嘅 question 嚟嘅，好值得佢，好值得噶。点解会咁做咧？佢为乜咧？佢为乜先咧，大佬？咁啲人就学你话斋，似管你上次讲话，呢个女仔可能好有前途。表面商學位好有前途，但喺佢眼中，佢可能覺得自己唔好有前途。係咯。咁你有冇問翻呢個女仔，佢究竟佢對佢嘅前途有咩期望，或者佢睇到啲乜嘢咧？呢樣嘢係冇人問啦。你即係好多人就係話你廢㗎啦，你都係唔知搞乜㗎啦咁。真係廢啊！係啊。喂，今日我哋差唔多啦喎。差唔多啦，差唔多啦，差唔多。咁咪好多謝喎。有排玩，有排搞，有排玩。我哋下個禮拜仍然啊嘛。係。係咪有你份啊？有。有啊，我哋咁啊，我哋咧就。啱 key 啊，講呢啲問題。我哋唔係淨係講嗰個現象，講現象後面有啲原因。就我哋或者睇到或者睇。即係現象，你打開報紙啊都睇。係啦，冇錯。但你剖析翻件事。言論咧，咩叫言論？言論就呢叫言論，就唔係 repeat 嗰個現象叫言論。報新聞冇意思嘅。報新聞冇意思嘅。有人報啊，唔使你報。唔使報。好嘛，咁啊，今日係咁多咯喎。係 OK。拜拜。下個禮拜見。拜拜。